今次咧又嚟呢一個帝日酒店食夜晚自助餐，甜品咧佢都係一樣係咁多，自己搞嘅雪糕，又有葡撻，有個魚仔燒，睇落啲甜品都唔錯。仲有個 pancake 自己整嘅，有個 pizza，仲有啲蒸蠔，睇下啲餸盤，魚生，海鮮盤咧就有幾種，有龍蝦、蟹腳，仲有麵包蟹。今日嘅蟹腳咧就比較肥，佢啲生果都算好㗎啦，起碼完整一個一個，唔似出邊嗰啲全部碎粒粒。雪糕哈根達最好味咧，梗係綠茶味啦，我中意。沙律都係平時嗰啲啦。咁啊，夜晚咧就擺得比較精緻啲，下晝咧就比較粗劣啲。壽司，今日咧仲有生蠔。佢都會提你，驚你抽叉感染啦。牛扒咧，佢又係設定喺度，但係今次好似嗰個牛扒又好似靚啲喎，睇落去手切西冷。今晚有啲燒肉燒髀，綠燒燒啦，又係炸年糕。佢仲整個生菜包，可以包生菜俾你食嗰啲咩咧？我諗應該係燒牛肉嗰啲啦，而家未整。呢個咧就係鵝肝，仲有呢個蜆，好肥美。高級，今日就係蒜蓉薯仔湯，未用過。呢個就綠面區，夜晚咧就係多啲海鮮，有粥可以淥粥咗啦。佢係整個卜卜片嘅，青口帶子。魷魚可以整一鍋嘢，花膠，呢個滷味店，有我最中意食嘅乳鴿啊！今次沙田三寶啊，沙田三寶係咩？乳鴿、雞粥、豆腐花。跟住有啲熱盤啦，呢個魚都整得幾靚喎，咖喱咧。如果飲汽酒咧就要加錢，飲套餐。如果唔係普通飲嘢咧就唔使錢啦。
橙汁喎，就係咁啦。話啲蠔好靚，好新鮮，蟹腳今日都好粗，好似幾好，試下先。喺佢個 Apps 度訂呢，就每人送呢一個龍蝦半隻，仲有香檳紅酒每人一杯嘅。嗱，你睇下嗰個蟹腳都好靚啊！甜品都相當唔錯，都以芒果做主題。